真係諗唔到啊！呢套單位131平方，送埋依家我企喺呢度嘅150個平方嘅大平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恒啊。今日咧嚟到珠海金灣區，見到我後面啊，華發金灣府。今日咧係因為尋晚咧就收到一個好特別嘅一個信息，就係呢一套特殊單位送150個平方嘅呢一套131平方嘅呢個單位100%使用率嘅，然之後咧加埋起身咧就係281平方，100%使用率全部俾到你用嘅話咧，除開呢個總價278萬，然之後嗰個單價咧1萬蚊都唔到啊！所以咧阿恒咧第一時間嚟到將呢個單位拍俾大家睇。如果大家咧睇完中意嘅話咧，即刻第一時間聯絡阿恒咧過嚟現場去落低呢個單位買低佢，係啦。依家阿恒咧就嚟到現場實地啦。嗱，切個鏡俾大家睇下，入戶門咧就係獨梯獨戶嘅，然之後咧一入到嚟咧就係一個5.2米嘅同等寬嘅橫廳同埋一個露台，呢個係第一間套房嚟嘅，係啦。咁全部景觀咧都係望翻街邊啦，同埋一個園林景觀嘅。最有特色咧就係成間房咧係100%使用率嘅，131平方，然之後咧俾到你就係131平方嘅。加上咧呢個單位係特色單位，係送埋150平方嘅一個露台嘅，呢個大平台嘅。我從另一邊入出去俾大家睇下呢個大平台係點樣嘅，非常之電啊，好 fit 啊呢個單位。嗱，呢邊咧係園林啊，成個園林景觀。呢度從個縫牆開始過嚟到呢度，然之後再到呢邊，係啦，可以望到街邊嘅景觀。呢度全部都係你嘅，係啦。呢個方向咧係華發商都，係啦，好正啊呢個單位。中意嘅可以即刻聯絡阿恒，然之後咧過嚟現場去睇樓，或者係直接落訂都得嘅。呢期咧就過嚟咧去睇睇金灣府嘅最新嘅工程進度啦。咁依家咧 A3、A4 咧已經係封晒頂，全部做緊裝修噶啦。咁呢啲洋房咧基本全部已經整好嘅。A5 咧都起緊噶啦，好快。依家埋緊都 A5 啊。所以咧成個工程進度咧就係咁樣嘅。咁我哋睇完呢個帶150平方嘅一個大平台呢個單位之後咧，再去到我哋嘅示範單位，俾大家參考一下佢內部嘅一個裝修係點樣嘅。咁我哋金灣府咧係有雙會所嘅一個項目嚟嘅，呢個都係佢其中一個特色。咁我哋而家上到嚟呢度係示範單位5樓嘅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你獨梯獨戶入門嘅呢一個電梯啦。好似我哋頭先見到介紹嘅呢一個位置就係做咗一個收納啦，係啦，一個玄關位嘅。呢度咧係第一個套房，第一個套房係夠晒用嘅。咁一共咧有3個廁所嘅，係啦。呢個係5.2米嘅橫廳加埋5.2米嘅露台，然後咧呢度咧係一個餐廳同埋廚房嘅 U 型嘅呢個設計，係啦，雪櫃雙門雪櫃好有參考性。全屋咧係呢種中央空調交標嘅。再嚟到第一間房，呢個咧係公共嘅洗手間，可以做浴缸嘅。第二間房第三間房啦，然之後主人房，係啦，主人房咧就係咁樣做咗一面櫃咯，係啦，等你更大嘅收納空間。係啦，主人套廁，3個洗手間，4間房，然之後咧加埋5.2米嘅大橫廳，5.2米嘅大露台，望到咧係一個園林嘅景觀。係啦，望翻我哋園林景觀，因為洋樓咧係以園林景為主嘅。係啦。呢個單位真係好筍啊！阿恒咧第一時間收到呢個筍單位，我即刻就過嚟現場拍攝俾大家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手快有手慢冇，好快就搶咗噶啦。OK， 咁咧可以通過我哋屏幕上嘅二維碼
加我 WeChat 或者加我 WhatsApp， 可以聯絡到阿恒呢邊約時間，即刻嚟到現場去睇樓。如果你係中意緊急嘅話呢，即刻落個訂 hold 住嗰套單位都 OK 嘅。好，我係阿恒，專帶多啲筍嘢俾大家嘅。